係一道特色嘅蘇州菜，撈一碗白麵，寫一個糕點，再沿住櫻花林道慢慢去行下、跑下，感受下姑蘇城嘅城市嘅溫度、留園嘅庭園嘅景色，再加上蘇州博物館嘅精湛嘅設計，蘇州之行正式開始。邊度玩呢？蘇州、上海喎，咁有咩玩呢？去到先知喎，我都唔記得咗個行程啦。呢度香港機場，算係在晴朗的一天出發啦。好，終於到達上海啦！浦東國際機場，好耐冇嚟咯。擠迫嘅城市空間，車逐漸慢慢咁疏落，我哋見到油菜花田。時光慢慢流逝，我哋不知不覺就去到蘇州啦。千山萬水，我哋終於嚟到吳宮。好，呢度吳宮入邊，一間慢慢探索，食一食。呢度嘅光宇都幾架勢，成個場地簡直正，極有特色。呢個蓮花好靚。海天樓嘅設計係完全融合咗中國嘅傳統特色。呢種氣氛下，我哋食依餐飯係慢慢咁食咗2個小時。四合院建築，抵㗎。蘇繡啊，繡㗎呢幅畫原來。哇！呢個位置仙境咁啊！上吳宮都幾靚，呢個位整出嚟個樣都唔錯，有啲蘇杭嘅特色啊！呢個位整個牌樓啊、屋啊，全部係蘇杭嘅風格。我諗新加坡嗰陣時都投資咗好多錢出嚟，花嘅襯托啊、橋嘅格局啊，都做得好靚。吳宮呢個項目係由新加坡淡馬錫基金投資嘅，呢個嘅酒店項目係刻意用蘇州嘅傳統文化去建造嘅。繼續感受姑蘇城外嘅慢生活，我哋走到去留園。留園係我哋中國4大特色園林之一，人雖然多，但係個庭園嘅格局吸引咗我。2個太陽啊！難得啊！講啊，當時去參觀留園嘅人係非常之多嘅，但係我完全唔覺得佢哋阻住我，反而我覺得佢哋係隨住呢個庭園嘅時間，慢慢一路咁逐分逐秒咁流逝，睇住庭園啲花啦，經過嘅迴廊啦，完全感受到呢個庭園嘅格局呢係佈局得非常之精妙。再加埋啲花嘅香氣咧，係好吸引，好吸引。落日晚霞呢個位置影就靚啦，都好多花睇啊！呢度慢慢咁等待日落嘅來臨，梨花相送，紅葉相送。我諗我喺呢個留園都逗留咗大概接近2個鐘啦，係時候真係要走啦。喺呢間酒店入邊，我就感覺自己好似吳冠中嘅畫入邊嘅一部分啦。我哋去緊嘅位置叫須門，喺姑蘇竟然可以睇到田家炳先生嘅善舉喎。廣場舞，夜晚嘅酒店都好有特色啊。第二朝嘅7點鐘，我嘗試用另一個角度去感受姑蘇嘅溫度同埋深度，用一種緩步跑嘅方式去慢慢感受呢個城市。哇！跑落嚟呢度，日頭嘅石橋原來係咁嘅樣嘅。呢度上有啲君臨天下嘅氣勢。原來呢個位叫萬年橋。當我睇到蘇州嘅屋嘅特色嘅時候，我就不期然諗起吳冠中嘅畫作啦。呢個林蔭道幾有特色，體驗下啦。確實啊，成個環河古城健身步道咧係11550米，咁即係11K 半，咁都幾好跑嘅喎。但係我而家跑咗11K 半嘅5K 度啦，即係跑1/2㗎啦。呢度影翻個橋仲好睇，襯住啲花。從未試過喺花海裏邊跑步，可能時間尚早，嚟跑步嘅人唔係太多，
所以更加令到我有一個非常之好嘅機會，靜靜咁欣賞運河邊嘅景色啦。呢度係江上橋，跑到呢度就算啦。呢個位翻返去咧，來回都5-6K 噶啦。呢條健身步道咧，比想象中好好跑。本來話跑3個橋，而家跑多個4個。呢條唔記得咩橋，我翻去查地圖先。London Bridge 蘇州 Bridge 蘇州 Bridge 4公里來回就8公里㗎啦。見到萬年橋都差唔多到終點啦嘛。回程跑到返去百花洲公園，原來別有洞天嘅。回程返嚟百花洲公園，哇隧道咁啊！哇呢個隧道真係靚啊，開到。哇！成個櫻花林，目不暇給，都未停過，影到。翻到嚟新市橋啊，一個圈。哇！跑翻去酒店啦。要參觀蘇州博物館係極之困難，因為要先喺1個月前網上預約嘅。人氣就係人氣啊！蘇州博物館呢，就係各路人馬去嘅地方啦，但係咧本地人話俾我聽，西館先係正嘢。不過主館照去啦。呢度蘇州博物館啦，終於入到嚟啦。唉，我覺得西館可能好啲，唔使錢。呢個真係麻麻煩煩。又唔使預約人哋嘛。又唔使預約，又唔使煩。係好多規矩。好，呢個建築你覺得點啊？呢個博物館多人到咁。你全部都做導賞員都辛苦咯。蘇州博物館之所以享負盛名，唔係因為佢入邊嘅藏品，而係因為佢嘅建築。你喺回廊慢慢行過去嘅時候，我去對面慢慢捕捉你整個天人合一嘅景緻係非常之美麗嘅。呢種古今交集嘅元素係非常之吸引嘅。呢度講有關於貝聿銘喺蘇州博物館嘅最後一作。竹林深處人家，我第一眼睇到呢個場景就諗起呢個格局啦。明室家具，嗰幅畫仿黃禪名派吳道子。呢個款體瓷器嘅，個康熙嘅青花碗就少見啦。玉嘅雕花係好靚，乾隆係最靚。究竟你係睇建築定睇蘇州博物館呢？咁呢個建築係靚嘅。你係貝聿銘嘅 fans 嘅話，貝聿銘嘅話。fans 嚟講咧，呢個就滿載而歸噶啦。粗黑嘅線條、雪白嘅牆壁，呢個就係蘇州房子嘅格局。再配合水中嘅倒影、園中湖嘅景色，呢個就係庭園嘅格局。不過就係用現代嘅方式呈現出嚟嘅啫。都係嗰句，呢個有少少萬古江河 feel，都係似嗰啲吳冠中嗰啲畫。究竟喺水中游緊嘅魚開心啲，定係參觀蘇州博物館嘅你開心啲呢？不過我就睇咗好多吳冠中嘅畫啦。呢度文創咖啡店都好多人。呢個塔好犀利喎！呢個位置似中國傳統嗰隻落返水嗰個流香啊！每一個場景都係好純樸同埋簡潔嘅。喺蘇州博物館入邊嘅別館，我反而睇到一個好精彩嘅展覽。就係木雕啦，喺木雕之中雕隻眼係非常之困難嘅，但係呢位師傅真係雕得好好。太平天國忠王府，活出正緣啦，又係要預訂先入場啊！有啲似烏鎮水鄉，呢度就係獅子林，雲林日韻，就係咁啦。一般嘅園林格局呢，係先走回廊後走書室嘅，獅子林亦都係一樣。但係走咗書室出嚟之後呢，獅子林最吸引嘅地方，你知唔知係乜嘢呢？竟然係另一個更大嘅書室，同埋有好多字畫、擺設、枱凳嘅空間。再不特止，最後你會見到一大片嘅石林。而呢個石林呢，就好似迷宮咁呢，走嚟走去呢，都走唔完嘅。我反而睇中呢棵樹，
因為都好長得好茂盛。呢個石林都幾勁啦，可以兜嚟兜去。落雨嘅獅子林終於有另一番美態啦。呢個獅子林就喺雨中度度過啦。拜拜。雨下嘅蘇州終於令到熱鬧嘅人群慢慢靜落嚟咯。今日最後一日喺蜈蚣呢個地方啦。我嘅另一半知道琴日我嚟咗睇櫻花，今日佢梗係跟住嚟啦。哇，幾勁！櫻啊，全部都係櫻花啦。嗱，今日又嚟啦。嗱，冇睇錯啊，係櫻花嚟㗎。好咧，影乜嘢都靚嘅，天氣好啊，影乜嘢都靚嘅，真係。蘇州啊，最靚係呢隻嘢。呢個盤龍景區都幾好啊。盤門遊春醉江南，呢度攤檔喎。正一睇盛事嘅。盤門景區係蘇州市政府姑蘇區嘅旅遊定點。當陣時咧，佢哋係斥資重建翻個景區，而酒店嘅項目咧就係淡馬錫基金投資嘅。李光耀同蘇州係有好長嘅淵源，佢既喺蘇州設立工業園，亦都係投資蘇州嘅旅遊業，所以蘇州嘅發展係中國同新加坡喺改革開放之後合作嘅基石嚟㗎。今日蘇州天氣放晴啊，所以都唔錯啊。桃花源嘅櫻花林。走馬看花時間到。嗱，呢個盤門景區都係櫻花睇啊，難得啊！係唔使爆林噶，咁啊睇到啦。好，一個位置睇晒所有櫻花，掂。加布拉的歌啊！咁多拉船啊！我覺得呢啲仲似平時嘅蘇州咯。有隻鴨喺度喎，隻鴨話喺度曬太陽啊！enjoy。五至歲。水陸城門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建築，因為佢係現存中國保存得最歷史悠久嘅城樓。呢度出口呢，就去運河碼頭。呢個運河碼頭呢，就係五至歲碼頭啦。呢度呢，就係水陸城牆啦。上去城門啦。呢度一重。另一重，城樓飽歷滄桑。將軍話你死先啊，我跟住啊！呢度將軍話你去新鮮事卒先，為咗吳國嘅一切你為國犧牲啊！前面就係你嘅敵人啦。呢個盤門啦 ，OK，呢度遊船過啊，運河船，以食為天啊！將軍府而家都要重修嗰度，咪唔同咗咯。啲石重新呢啲咧就係原本嘅，呢啲應該原本嘅，留下啲係上高嗰啲再砌嘅。你睇到下低嗰啲就原本咯，佢橫直啊，上高嗰啲再砌。個城牆就係咁咯。姑蘇城外櫻花慢生活，我哋結束蘇州嘅行程，慢慢從一個好慢嘅節奏投入喺繁華嘅上海之中。下期再會。大家好，想睇我嘅文章有新方法，可以掃描以下嘅 QR code 就睇到㗎喇。多謝大家對本頻道嘅支持。渡江啦，今晚睇表演啊！我哋遊江啊，今晚喺架遊船入邊遊江，咁啊飲茶聽歌喎，跟住有人唱昆曲。
哇，水鄉喎，夜景嘅蘇州，沿途嘅風光都幾靚嘅，佢兩岸都應該有好多人工嘅種植啦。呢個公園嚟嘅應該，咁夜晚都幾靚嘅，但係我中意入丑嗰種凄凄冷冷。呢個古城樓喎，係咩城樓咧？嗬，都幾得意嘅。好，一個談古箏，一個談皮鼓。呢個牌樓，呢度側邊都有好多唔同嘅表演啦，令到你會覺得成個晚會咧就好似一個園遊晚會咁咯。梅蘭菊竹，揸住碌竹，夜間城堡啊！嗱，呢度咁都唔錯嘅呢個位，其實佢起碼搞到個運河先啦，你有一種皇帝江南巡行嘅感覺咯。哦嗱，影翻轉頭幾好啊！嗱，呢個鬼幾靚，真係確實唔錯。反而我中意啲自然景多啲。好，又係唱歌時間啦！大家繼續聽歌啦。呢個煙波聖上，呢個艇，都有特色啊！呢個城門幾好啊！經過唔同嘅城樓啦，呢度有另一個城樓啦。呢個青花瓷改編波，先見到有人跑步啊！呢個住宅區喎，對住個河喎，幾好啊！呢個區係水鄉景色啦，我都係中意頭先住宅區隔離嗰種嘅感覺。呢個位靚。它在景觀上與龍門橋形成蘇州水上旅遊集散中心。優美暗圓的橋洞，空靈壯闊。另一座樸素究竟咩嚟嘅咧？哦，呢度應該係尾站啦。船在水中遊，人在呢度有間藝龍安雲酒店，呢個位都係重要地點，都有唔同嘅表演啦。